Hello，Bonjour，你好，呢度又係何利士啊。咁今日有啲重要嘅嘢就想同大家講嘅。咁因為何利士時間就好有限啦。我而家開到電腦嘅時間真係好有限啦。咁所以我就長話短説啦。近排大家都留意到何利士已經有一段相當之長嘅時間冇出片啦。其實何利士真係唔係有心話偷懶或者乜鬼嘅。事實上就係何利士真係俾人驚到上心口。其實我都明白點解屋企人會驚我嘅，即係佢哋都想我即係將多啲時間就放翻喺讀書嗰度啦。就唔想何利士就用咁多時間就話去即係去搞 YouTube 嘅事啊。我都非常之理解嘅。所以即係我都聽佢哋講啦，就近排都少咗好多打機啊，甚至連我而家錄緊片嘅呢部電腦呢，即係我係專登為咗錄片而插翻個電掣落去啊！之前係掹咗，我掹咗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大家都可以睇到我決心啦。即係我都係好想即係喺讀書方面繼續再考得好少少啦。但係無可避免有一啲嘢一定要取捨嘅。我就即係我唔希望大家就係覺得我係為咗做自己嘢，跟住然後就即係完全唔顧你哋即係點樣諗，或者唔顧個 channel 點樣。其實唔係嘅，我係好緊張我個 channel 啦，好緊張你哋啦，亦都好緊張我嘅學業。所以我都希望真係可以放多少時間喺嗰邊啦。打機呢啲嘢就盡量少啲啦。希望大家可以體諒我啦，即係我有時間我會盡量出片嘅，但係如果真係冇時間嘅話，話唔定又會好似即係之前嗰段時間咁，就係連續一段好長嘅時間唔出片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明白何利士啦，體諒何利士，同埋繼續支持何利士啦。何利士係好愛你哋嘅。I love you，I love you guys。OK，今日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都有啲緊要嘢要做埋先。就真係要走啦。好對唔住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，拜拜。